咦，Tony 師傅點為之最靚嘅綠幽靈啊？係啦，嗱，首先解釋最靚綠幽靈咧，好似呢啲咁樣嘅喎，有金字塔喺裏邊嘅喎。嗱，點為啲金字塔咧？佢形成嘅時間裏邊咧，會有6面嘅都喺裏邊嘅，即係成個好似山仔喺裏邊咁樣嘅。要形成晒全部都有呢個6面嘅，先為之金字塔。咁綠幽靈嘅金字塔咧就好少有嘅喎，幾千嚿可能咧先得1兩嚿嘅啫。仲有啲人會問啦，點解呢啲綠幽靈嘅金字塔能量會強啲？嗱，原來咧綠幽靈咧係一啲水組嘅物質，當呢啲天然嘅水晶生長喺個地方裏邊，會吸咗側邊一啲水組物質入去裏邊嘅。但係呢個咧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乜嘢咧？佢呢個水晶入面有個特別嘅能量，將呢啲水組物質咧重組形成為一個金字塔。咁就代表咩咧？代表佢能量特別強咁嘅意思。好似咧，裏邊有一個好強嘅將軍咁樣，可以控制晒啲士兵點樣排隊、點樣勝啊，或者點樣去衝鋒陷陣咁樣啦。所以呢個綠幽靈金字塔咧係非常之少有嘅，幾千嚿先得一嚿嘅咋。最重要啦係點樣咧？就嚟我哋呢一個中環永吉街嘅晶皇朝，你就揾到全香港最靚嘅綠幽靈，亦都有金字塔㗎啦。好，遲啲再同大家見面。